Hello， 大家好 ，Kelvin 咧今次又嚟到中山嘅三鄉啦。嗱，喺我哋嘅前方咧就係駿景坊嘅別墅啦。咁我哋後面咧就係駿景坊嘅住宅。呢個係低密度嘅一個社區嚇，容積率係非常之低嘅。嗱，咁佢32座嘅樓王住宅單位啊，32座嘅樓王推出嚟之後啦，咁我係未過嚟拍過嘅。唔係話冇代理嚇，係有做嘅，我哋都有代理呢個樓盤嘅。咁佢32座咧，今次 Kelvin 要講嘅內容咧，唔係佢嘅優點，要講一講90%中介都唔敢講嘅內容啦。咁佢32座樓王咧，自然定價係最高嘅，最高價，亦都係最貴嘅一座樓嚟嘅。咁值唔值得買咧？同埋好多層面嘅嘢咧，我會仔細嘅分析俾大家睇一睇。同埋我都會幫31棟嘅業主同我買入嘅一個業主去做一個宣傳嘅。咁今次視頻咧就係以32座同埋31座嘅樓咧去作為一個對比啦。睇一睇邊一個更加有性價比。OK， 咁32座嘅樓王咧，而家單價係14,000幾一平方，係買到最貴嘅一個單價。140幾萬咧，先可以買到100平嘅呢個單位嘅。同樣景觀都係靚嘅，佢係對住高爾夫球景、湖景同埋山景嘅呢個三面景觀。但係對比31座咧，佢係有好多嘅瑕疵。發展商係唔會展示俾大家睇嘅。咁今次咧 Kelvin 就詳細同大家講一講，亦都會同呢個31座嘅作為一個對比，放翻俾大家睇下。咁我哋事不宜遲 ，Let's go， 直接睇樓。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咗嚟32棟樓王嘅呢個單位啦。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係同傳統嘅有分別嘅嚇。30棟、31棟咧，佢嘅 lift 位咧就唔喺呢度直接對住嘅。大家可以見到左右兩邊有個 lift 位啦，而我哋呢啲單位咧就係近住 lift 位嘅。咁隱私度可能會爭少少。呢個係104方嘅一個單位，3房2廳2衛。咁入到嚟，大家可以見到咧，同我哋傳統嘅100平嘅一啲單位一樣嘅。呢度就係三合櫃同埋鞋櫃位置啦。門鎖係一樣嘅嚇，門鎖一樣嘅。咁指紋、啲卡開門都可以嘅。大家可以見到咧，佢係做咗一個奶油風格嘅。全部用嘅係奶油色咁樣去設計嘅嚇，呢個係只不過係示範單位嘅啫。到時我哋交付咧，就牆咧都係白色嘅乳膠漆㗎嚇，就唔係呢啲牆紙嘅，佢係貼咗牆布㗎嚇，牆布嘅咁到時係白色乳膠漆，同埋家私咧係全部都唔包㗎嚇，家私電器全部都係唔包嘅。咁我哋所見到嘅只有地磚、白色乳膠漆呢啲先係我哋嘅交付標準。睇一睇個廚房先。嗱，呢間廚房咧就同之前嘅100平嘅嗰個係有分別啦。咁咧就係一條長形嘅廚房啦。我覺得好普通，因為你嘅雪櫃擺喺呢度咧，都係只能擺單開門嘅啫，擺唔到雙開門嘅嚇。呢個都係其中嘅一個缺點之一。嗱，咁仲有一個32棟，雖然話係樓王，但係佢嘅副露台呢個位置咧係望唔到景嘅。大家會見到咧，成一片係遮晒嘅。咁而呢條罅咧望翻出去咧，都基本上係望唔到景嘅。所以講呢個雖然話價錢貴，但係佢唔係話最靚嘅單位。我個人認為嚇，並不是話最靚嘅單位。嗱，咁我哋對翻出嚟啦，呢度係4人嘅餐台正常嘅一個客廳位置啊，開間成3.8米嘅，開間成3.8米嘅，咁係足夠大嘅一個開間。咁示範單位係做咗一個方窗 L 型嘅一個方窗效果嘅。咁實質咧，我哋呢度有個推拉門嘅，交付咧就有個推拉門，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出邊嘅呢個欄杆啦，就係正常嘅交付標準。到時要方窗咧，可以自己方係啦。景觀嚟講咧，都係望翻湖景同埋高爾夫球景嘅，同埋山景嘅。我哋正前方對住嘅就係我哋嘅土豪嘅別墅啦。呢啲別墅咧都係佢哋自己報建去起嘅，咁所以咧中山三鄉嘅呢啲有錢人咧都住喺對面啦。咁
同大家講一講另外一點啦。我哋而家咧喺14樓嘅位置，喺14樓嘅位置。咁如果我喺呢個位置坐低咧，睇電視咁樣望翻出去咧，只能望到呢個湖景啊，只能望到呢個湖景。咁下面嘅高爾夫球場嘅練習場嘅呢個景觀咧，我哋就望唔到啦。你要望到高爾夫球場，要望到湖景，要望到山景咧，咁我哋要行翻出嚟露台呢個位置咧，咁先望得到呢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咁所以我都定義為成個駿景峰最靚嘅樓層咧，都係6至10樓係最理想嘅。而且咧，我哋右手邊咧都可以望到少少嘅一個夕陽嘅。嗱，而家係5點鐘嘅時間啦。點解我要揀呢個時間過嚟拍咧？係因為呢個時間段咧，個陽光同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嗱，我哋睇完之後，我哋可以睇一睇休息區。佢呢個樓王單位咧，同我哋31棟都有分別嘅。呢個係洗手間啦，公共洗手間，大家可以望一望。除咗可以移動嘅嘢，都係交樓標準。咁房間嚟講嘅話咧，呢度嘅房間景觀真係好震撼啦！直接對住湖景同埋山景同埋高爾夫球景嘅。做咗一個榻面搭上去呢個飄窗台嘅位置嘅呢張床。咁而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張床咧，我瞓上去俾大家睇下啦。咁其實空間咧都係足夠大嘅，咁所以咧我哋成個客房嘅位置咧都係足夠可以擺孖8床㗎。呢個都係佢嘅缺點。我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呢個房間咧望翻出去就遮晒㗎啦。你話要景觀咧，基本上就冇咩景㗎。而前面嘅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嘅33棟嘅，都係售緊嘅單位。而33棟嘅景觀大家都知啦，33、34咧就唔係正對高爾夫球場嘅，咁所以景觀就係爭少少。嗱，呢個有分別嘅。呢個套房咧係同31棟嘅一個套房咧係做咗改動嘅，咁所以係有分別嘅。成個套間都係可以對住湖景同埋高爾夫球場景嘅。咁而呢個單位咧要賣到140幾萬一個，係啦，140幾萬大整裝修，但係就唔帶家私電器㗎。軟裝要自己再買。咁呢個咧就係入嚟咧三邊落，大家可以見到嘅兩邊嘅床頭櫃咧都做到好闊落嘅。咁兩邊嘅床頭櫃擺一個孖8床，衣櫃、飄窗台全部都齊晒，成個空間感係足夠大嘅。而且我哋坐喺呢度化妝對翻出去個景都係好震撼嘅。咁所以點解成個駿景峰可以話係成個三鄉買嘅最貴嘅樓盤係有原因嘅？因為呢個景咧係無可複製嘅，而且係成個可以打敗成個三鄉其他嘅所有發展商。咁呢個景觀咧無可超越㗎啦。OK， 咁我哋睇完呢個之後啦，我哋再睇一睇我哋31棟嘅一個二手嘅一個100平嘅單位。Let's go。嗱，呢個咧係31棟同32棟樓王嘅第一個區別嚇。佢嘅電梯位咧，呢個31棟咧電梯位就喺出邊嘅。咁我哋仲要行入嚟呢個私隱嘅空間，先到我哋嘅屋苑嘅門口嘅。咁就唔會話好多嘅人要等 lift 啦，喺你門口位置咁樣企喺度等 lift， 唔會噶嘛。哇！我呢個業主所有嘅快遞好幾多快遞啊！第一個點咧，同大家講下嘅，呢個係正常嘅交付嘅一個門鎖啦。呢個正常簡單嘅交付門鎖。咁我哋嘅業主咧係花咗幾千蚊整咗自己一個遠程操控嘅一個門鎖嘅，都可以有監控嘅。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到時買咧都一齊交付俾你哋嘅。咁我哋可以入門睇一睇先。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呢個吧台咧係佢用咗2萬幾蚊去改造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位置咧，佢正常交付唔係咁㗎。呢個位置咧就擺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位置啦。
頭先我哋去睇一字形一排過嘅嗰個廚房咧，就爭好遠啦。呢度就餐台擺喺呢度，6人嘅餐台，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位就直接擺喺呢度啦。做咗一個套門嘅設計，咁咧就 A6 型嘅一個廚房喺呢度大家所見即所得嘅，佢全部嘅家私電器全部都一齊打包買嘅嗱，仲有第二點，呢個係同32棟嘅一個區別，佢嘅即係副露台咁嘅景觀咧係唔會有遮擋嘅，直接係望翻下面嘅一個兒童樂園同埋下面一個水池嘅景觀嘅，係啦。咁頭先我哋去到32棟樓王嘅副露台咧，佢嘅14樓對翻出去咧係遮晒嘅，一條罅嘅啫，條罅都冇景嘅，咁所以呢個係好大嘅區別。OK， 嗱，咁呢度咧就而家業主降咗價啦，都係我同佢傾過一輪咧，佢又降咗價落嚟啦，咁就120萬咧全部打包買晒嘅。包括電視啊，呢個小米嘅立體空調啊，呢啲全部都係打包買嘅。包括呢個櫃，佢都係花咗錢自己去改造嘅咁 sofa 呢啲全部都係打包一齊買嘅。大家可以睇下個景觀嘅成個景咧係對住高爾夫球場、湖景、山景，對面嘅別墅景。咁我哋而家啱啱好日落嘅呢個時候，睇一睇夕陽係非常之靚嘅。咁頭先喺門口嗰度啦，喺14樓嗰度啦，有講過一個問題嘅。我哋喺14樓位置可能會高少少，但係而家我喺6樓咧，咁樣坐落嚟喺度睇電視，再望翻出去咧，直接就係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同埋湖景同埋山景啦，就唔會有呢個要去到露台向下望嘅呢個情況出現，我哋直接可以3個景觀盡收眼底。OK， 咁睇完呢個房間咧，基本上就冇咩太大嘅分別嘅。簡單可以睇一睇其他嘅嘢都展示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出邊開，出邊開呢個洗手間。基本上所見即所得，我哋嘅業主執得都好企理嘅。呢簡單嘅房間，頭先我哋喺呢個細嘅房咧，望翻出嚟咧係有遮擋噶嘛，呢度都係嘅，對面都係對面就係32棟啦。但係我哋呢度咧就可以望到山景同埋夕陽嘅。呢間房咧對翻出去咧就係望晒成個湖景同埋高爾夫球場景觀嘅。咁我打開俾大家睇下直接咧就望晒成個湖景同埋高爾夫球場，即係一眼過去咧全部綠色㗎。我哋眼前見到嘅綠色嘢咧係好舒服嘅。咁再入去主人房展示下俾大家睇下啦。呢個係主人房咧都有一個點咧係同32座嘅樓王咧係有好大嘅分別嘅。佢嘅洗手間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咧就直接咧就 A6 型嘅一個景觀望晒嘅，望晒成個高爾夫球景啦咁樣嘅。佢都擺咗一個茶喺呢度裝飾嘅。咁喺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咧。正前方咧呢個位咧就全部冇遮擋啦 ，A6 型嘅，所有景觀盡收眼底。咁頭先嘅14樓嗰個位咧，呢個位望翻出去咧，佢因為佢高同埋佢靠右佢靠右咧，佢直望落去咧就會望到呢個高爾夫球場嘅練習場上面嗰個頂啦。咁而我哋呢個景觀咧就唔會望到嗰個即係高爾夫球場嘅嗰個頂。因為嗰個頂咧其實一般般嘅咋，因為上面仲有好多污糟嘢喺度。咁呢個景咧係我個人認為係最靚嘅咯。OK， 咁睇完之後啦，我哋出翻嚟露台嗰度同大家總結下。
嗱，睇完之後，我哋同大家總結下啦。因為呢成個603 31座嘅100平方，咁咧售價業主咧就降價降成120萬啦，實收。即係120萬咧，就全屋嘅家私電器全部都帶埋嘅，一齊出手。咁而31座咧就賣緊嘅價錢咧就係140幾萬，精裝嘅啫，唔帶家私加電器。咁一嚟一回，大家點樣對比呢？就相差咗30幾萬㗎啦，總價相差30幾萬。可能仲有粉絲會問，咁我二手買呢，我仲要俾樣喎，仲要點樣？我喺呢度可以同大家講啦，因為呢個業主咧同 Kelvin 好 friend 嘅，好 nice 嘅。咁呢，我係直接可以免樣，即係唔收任何一分錢，唔收樣，直接幫你哋做呢單生意嘅，冇問題啊！咁係可以幫佢做到生意，我就 OK 噶啦。嗱，但係咧，你哋就要俾一個5000蚊嘅一個手續費，因為告咧係需要人哋去做嘅，咁做一個5000蚊一個手續費俾人哋去做嘅呢個辛苦費啦，叫做咁就得噶啦。啊，唔需要收任何一分錢嘅佣金噶嚇。咁呢個係我個人覺得咁多優勢嘅情況下，你就唔需要去買即係樓王32棟嘅實地樓啦，就唔需要去買樓王嘅單位咯。我個人覺得嚇，當然你哋買樓王嘅單位新樓咧，我係好開心嘅。點解咧？我賺嘅佣金更加多啊！呢個老實講嚇，但係呢個單位係的確唔錯嘅，係值得推薦嘅。咁如果你有興趣睇完之後，快啲聯絡下 Kelvin，因為只有一套嘅啫。OK，今次視頻就咁多，拜拜。